大家好，我呢度而家10點半啦。我唔係好耐冇拍片嘅，我拍完片都我哋瞓覺啦。我有60幾部影片，但係不過我希望大家咧，會如果大家訂閱，我係有20個訂閱者咧。我而家有8個訂閱者，如果我有20個訂閱者咧，我就繼續畫畫啦。我1星期後去睇下，係咪20個訂閱啦？因為如果係20個訂閱，我就畫畫噶啦，就唔咁無聊，講埋有啲垃圾。而家太夜都冇得畫畫噶。我俾你睇下我啲屋企啲公仔啊，有大把噶，俾你哋睇下。嚟，想睇埋，係咪想睇？嚟，3、我冇影到你。3、2、1，嚟睇。呢個會產生聲音嘅，睇。佢係有一個特別靚公仔，佢攞咗去曬。呢個都好靚，全部都好靚。嚟，我而家坐喺梳化度啦，嚟大家。如果過咗100個訂閱者或者20幾個啦，或者啱啱改咗20個咧，我就會拍翻畫畫，唔講話啲垃圾啦，啱啱改咗啦。或者咧，我有個特別嘢俾你哋睇喎，有冇想睇啊？揀嚟先啊！大家好，呢個就係我嘅樣啦。我帶咗一個神奇嘅，佢本身係墨嘅，我本身都嚟做 puppet 嘅。然後咧我唔知點樣整咗，嗰個有個窿，即係可以有個窿，然後點樣戴手度，然後咁整，然後整咗變成咁樣，睇，就係咁樣。不過都幾靚啦，都幾短嘅不過，就想如果下次啦，仲有依個咧，我咧就會整一個依個高嘅喺我手度，留俾就聽下把聲。佢神秘公仔嚟㗎，唔可以俾你哋睇。我會慢慢變成2K 個，我會慢慢變成2K 個影片㗎。但不過成日都太忙啦，冇得拍片啦。嚟，咁大家拜拜，我要瞓覺啦。